Hello，大家好，今日嚟到龍寶嘅園林閣食自助晚餐嗱。咁以往咧，如果拍任何比較平價少少嘅酒店自助餐咧，都一定會有觀眾留言咧，就提起龍寶嘅園林閣嘅。咁佢哋嘅留言咧就話咧，如果以香港比較平價嘅自助餐嚟講咧，咁佢個水平咧就算係比較好嘅。咁所以咧，見到咁多人都提起佢咧，我今日就過嚟試一試啦。晚市成人每位298冇加一，6點半食到9點半，呢個唔係限時限量嘅優惠，佢哋都做咗呢個價錢好耐噶啦。想去食，直接打電話去訂位就搞掂，唔使經任何平台上網 book。喺度順便講講，我哋有碗話碗，一向都唔興喺條片度講我哋係用咩網或者係 App 訂台食飯，因為其實好多第三方平台都會揾 KOL 合作。除咗食飯，亦包括去旅行、買機票、staycation 等等，所以我哋一向都唔提，避免不必要嘅誤會。我哋明白咁樣做咧，會令資訊性弱咗，希望大家見諒。啱啱嗰啲咁吉嘅畫面，就係自助餐未開始之前，餐廳提前放咗一班早到嘅食客入去坐，稍後就全院滿座㗎喇。自助區方面，冷盤全場打散晒，唔係集中一齊嘅。不過為咗令大家容易理解，我會將冷盤剪返埋一齊。唔知大家有冇生過蛇或者識人生蛇呢？痛起上嚟真係乜都食唔落㗎，山珍海味都冇胃口，即刻咩人生意義都冇晒啊！原來每3個人之中就有1個人會生蛇。其實生蛇係由帶狀疱疹引起，即係水痘同一種病毒。喺香港有近97%， 39歲以上嘅成年人係帶有引起生蛇嘅水痘病毒㗎。生蛇嘅時候，皮膚會出現紅疹，又痕又痛，有啲人話似俾針吉、火燒，甚至係俾電親咁。都市傳說仲話，如果生蛇繞住個人生活一圈，仲會死添。雖然呢個傳說就唔係真嘅，但都真係有30%嘅人係會出現疱疹後遺神經痛 （PHN）， 嚴重影響患者嘅生活質素。糖尿病患者、50歲以上或者生活工作壓力大等等，都會增加生蛇嘅風險。生蛇上眼嘅話，仲可能會引致視力永久受損添。生蛇係可以預防㗎，除咗要保持健康嘅生活模式，亦可以打蛇針，即係接種帶狀疱疹疫苗。如果你有呢方面嘅顧慮，就快啲向醫生查詢啦。下面 info box 會有相關嘅資料同埋連結。咁同大家講聲咧，今日咧就坐一張都幾細張嘅2人台，咁嗰個台都幾窄嘅，咁啊完全冇位擺機㗎啦。咁所以今日個機位咧就擺得好近㗎啦。咁而家咧即係嚟我預備食嘢咧，咁係完全見唔到啲嘢食㗎啦。咁啊淨係見到個頭嘅啫。咁所以我轉頭咧就會唔望鏡講咁多嘢㗎啦，就主要就影翻啲食嘢俾大家睇啦。今日呢度最勁咧就係咁樣嘅價位咧，竟然係生蠔任食嘅。咁講真啦，而家香港即係好多酒店咧，去到就算1000蚊都好啦，都已經係唔會做或者唔夠膽做生蠔任食㗎啦。即係除咗成本嘅考量之外咧，咁亦都係有衞生嘅問題啦。咁今日呢度就非常之大膽嘅。嗱，咁所以去到如果298已經係任食生蠔咧，我就覺得唔好理佢個品種啦。總之咧，如果佢嗰個新鮮程度唔係太過出事嘅話咧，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嗰個新鮮程度係可以接受嘅，係唔會有一啲異味。唯一嘅問題咧就係佢嗰個保溫咧就稍為已經有少少 room temperature 咗啦，即係唔係好夠凍。咁如果一路擺到今晚夜晚黑嘅話咧，其實我會有少少擔心嘅。好啦，咁食完個蠔咧，而家就開始食其他凍海鮮啦。咁由而家開始咧，我就會將個鏡頭移低，咁咧就影住碟嘢食就算啦。嗱，大概咁樣啦。嗱，再低多少少啦。好，咁樣啦。
咁如果係因為我嘅美貌而撳入嚟呢條片，想睇我嘅樣嘅觀眾呢，咁就抱歉啦嚇，今條片就會少啲啦。咁我哋影下啲嘢食。咁凍海鮮方面呢，嗱，頭先食咗個生蠔啦，咁而家都會見到有蟹腳、有蝦、有螺、有青口。蟹腳應該係近期食過最削嘅一次，即係嗰個肉質好唔新鮮啊，完全冇晒彈性。青口唔係，但係冇味。暫時食咗幾樣嘢呢，我覺得呢度呢最大嘅問題係呢啲冷盤啲溫度呢唔係幾合乎香港嘅標準。我食咗幾樣嘢呢，佢都已經係失溫咗。咁樣如果佢由晏晝開始，因為通常你做自助餐都係晏晝開始慢慢準備擺出嚟㗎嘛，一路擺到今晚轉頭食到可能9點半咁樣呢，其實啲嘢都有機會會出事。蝦質地幾好，但係就冇乜蝦味。呢個係螺肉，啱啱掠咗嚿螺肉，咁呢主要就係太多沙，多到係完全接受唔到啊！成口都係沙，我而家掠咗嚿肉都仲係成口沙，搞唔掂。嗱，啱啱開始喺出面自助區拍片嘅時候呢，咁我都想拍下佢個刺身區嘅。咁然後我見到佢嗰個檔口呢，我就以為佢未開檔，因為佢嗰個檔口呢，睇個樣呢，就係應該要有個師傅企喺嗰個 station 嘅後面，然後你要啲乜就同師傅講，跟住師傅就攞俾你咁樣啦。咁點知呢？發覺呢，而家已經完全自助餐開始晒呢，佢都係唔會有師傅喺度。咁然後呢，佢好得意嘅，佢嗰個擺刺身嗰個雪櫃呢，平時係應該調轉頭擺嘅，即係應該係開門嗰邊係向師傅，然後另外一面玻璃就向食客。佢又唔係，佢調翻轉，將開門嗰邊呢就對住啲食客，等啲食客自己打開，然後攞咁樣。咁佢除咗三文魚大碟之外呢，其他個3碟嘢呢就擺埋一個細細個嘅碟，咁啊搭住晒咁樣，咁啊好鬼難夾嘅，咁啊賣相就唔係幾好噶啦。咁但係呢，啱啱都食過呢4種刺身啦，4種都冇出事，因為原本我見到佢三文魚以外嗰3種咁樣少少咁搭埋一齊呢，其實我會驚係隔夜得好勁。熱分方面好多中菜，特別係佢哋呢排做緊潮汕主題，會比較多潮州菜。Refill 速度都算正常，除咗滷水鵝件我係拍到食唔到之外，全晚所有嘢都係去到最後都仲有供應嘅。另外提提，雖然現場嘅講評部分冇會指出佢哋嘅食物有缺點，但大家一定要計埋佢哋可能係全香港最平呢件事，所以要求上就唔可以用嗰啲500蚊、1000蚊嘅標準去睇，畢竟係298任食，要樣樣都好好食，我相信係冇乜可能嘅。咁呢一碟呢，就係攞咗一個燒嘅羊髀，同埋有一嚿威靈頓牛。燒羊髀呢，佢因為啱啱開呢個位係比較邊少少，所以就全熟咗呢一嚿。但係羊髀呢，全熟得嚟呢，竟然唔乾，肉質呢係鬆軟嘅，佢食落去比睇落去係好好多。威靈頓佢個皮都冇一條甩骨啦，然後呢，你見到佢有菇醬，不過嗰個火腿呢，就唔係 Parma ham 嚟嘅，所以就冇乜鹹香味。佢個皮就一定唔會仲係好酥脆輕盈嗰種噶啦。咁啊少少腍咗。咁但係自助餐呢啲係難免嘅。跟住試下片皮鴨，咁佢哋銷量都好好啦，即係好多人都去攞。咁師傅呢都即係唔係話逐個慢慢同你片噶啦，佢係一得閒呢就片定一大堆肉鋪晒喺個砧板度。咁有人要呢，佢就直接喺個砧板度就擺落塊皮度，然後交俾你咁樣嘅。咁嗰塊荷葉餅呢就熱嘅，咁所以就唔會話乾爭爭嗰種啦，佢一路 keep 住又蒸住嘅。咁然後佢俾嗰嚿片皮鴨呢都俾得好慷慨嘅，有皮有肉大嚿咁樣。咁葱同青瓜就醬汁就自己落啦。呢度仲有一個鐵板燒嘅 station 啊，牛脷呢就煎得太耐啦，即係煎到天荒地老。佢呢啲係20成熟，咁啊乾得滯。嚿鱸魚咧，相對地就煎得好啲嘅，跟住有呢啲細隻嘅蝦，呢個都唔知係咪頭先啲熟蝦，然後冇咁新鮮就攞過嚟呢啲，喺度煎一煎咁樣，試一試。嗰個蝦頭先我食之前，我估佢會唔會係平時嗰啲
凍蝦，即係冇咁新鮮嘅時候就攞過去煎一煎，咁我噏一噏嘅啫。咁但係我而家食呢一個鐵板燒嘅蝦咧，我真係覺得佢唔新鮮，我咬兩啖都掠咗。呢個矮瓜都應該係啱啱擺出嚟，之前就唔係矮瓜嚟嘅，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啦。嗰個碟就冇咗，而家變咗做矮瓜。哇！呢個矮瓜都幾辣嘅喎，好樸實嘅啦。豬扒就係豬扒，茶記豬扒半塊，啲下午茶跟薯條有杯凍奶茶嗰啲咧，就係嗰種質地，冇乜玄機嘅呢個。呢個係香橙鴨，佢呢度好多時啲餸都係煮到20成熟，佢少少嗰啲橙味就喺面頭個汁嗰度。咁本身即係其他醃料啊、鹹味嗰啲咧就唔係好入味。巴東牛肉咁啊，用咗啲牛肋條去做啦。咁我對牛肋條冇偏見嘅，牛肋條整得好食都可以好食嘅。但係佢呢個牛肋條咧，第一就係嚿肉好鞋得好緊要。第二咧就係佢嗰個巴東醬咧，嗰個味咧好淡，同埋咧呢兜嘢凍凍地。鮮奶燉蛋白，奶味同蛋白好融合，食到奶味之餘又唔會搶咗蛋白味嘅風頭，質地嫩滑。雲呢拿忌廉泡芙裏面嘅餡咧擠得太少啊，咬到第3啖先食到忌廉，食完咧有種空虛嘅感覺啊。德式芝士餅口感非常輕盈，味道清淡，最下面嗰層用咗比較鬆軟嘅蛋糕底，而唔係餅底。榴蓮芝士蛋糕有真實嘅榴蓮味，蛋糕面仲放咗啲榴蓮肉，但係個質地咧做得好實。啱啱食完飯埋咗單，咁而家就落咗 lobby 咧，先至講呢一個 round up 啊。咁同大家講講，今日咧係平日嚟嘅，晚市自助餐咧佢係全場爆滿，仲要唔係正常一般嗰隻爆滿添。因為咧其實佢本身有一個餐廳範圍啦，咁然後佢酒店嚟㗎嘛，出面有條通道啊，咁就連去第二間餐廳同埋有啲即係 function room 咁樣啦。咁佢中間嗰條通道咧，佢都今日另外加咗台。咁然後咧，連加台嘅嗰個區域咧都係全滿嘅。咁而家香港啲食肆生意幾好，大家都知㗎啦。咁嘅時勢，仲有一間餐廳可以平日晚市係爆到咁呢？咁我就覺得佢係非常之成功啦。咁係成功喺邊方面呢？就係成功揾到自己嘅目標顧客啊。咁據我今晚觀察咧，喺度食飯嘅人咧都食得好開心㗎喎。即係成餐飯好多時約咗啲朋友啊，或者成家人咧，都係有講有笑啊，然後 keep 住會出去攞下嘢食啊。今晚呢度部分食客咧，佢唔係話乜都食啲嗰種嘅，佢係咧即係集中火力主攻，淨係一兩樣嘢。即係例如佢去攞嗰啲蟹腳咧，佢就攞一大盤成碟冧到山咁高，咁就全晚喺度淨係食蟹腳。咁有啲咧就淨係再不停咁食生蠔，重複攞。咁有啲咧好中意食刺身嘅咧，就幾乎一次過咧就想掃晒出面啲刺身，又係冧到山咁高。咁佢哋咧就係咁樣食嘅，咁可能佢計個條數咧，可能喺度食咁樣三文魚攞一大碟咧，就平過去嗰啲爭鮮啊或者壽司郎。咁如果你係咁樣嚟食咧，咁就抵玩啦。另一邊廂咧，我哋作為食客咧，最緊要就係揾到啱自己嘅餐廳，即係話咧唔係嗰間餐廳好生意多人幫襯咧，我哋去食就一定係開心滿意嘅，因為每一個人自己嘅口味都係唔一樣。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